Hello，我哋 Auto Viva 嘅會員，大家好。咁啊，首先我介紹下我自己先。咁我叫 Frankie，我都好希望向大家可以好面對面咁去介紹多啲咧，我哋覺得係好好嘅產品。嗱，第一個產品我想同大家介紹嘅呢隻，大家望唔到啊 ？SC 嗰個唔係 O 嚟嘅，嗰個係零，我哋叫 SC0。嗱，第一。我想話俾大家個包裝寫得明好清楚咧，如果大家細緻睇到咧，呢度寫住 Made in Italy 嘅，呢個係原裝意大利出廠嗰時係咁樣俾我哋就係咁樣去送俾我哋嘅客戶啊。OK， 同埋我成日講話透明度高啊嘛，你睇下意大利人佢啲產品就係咁啦，佢呢度都寫得好清晰咧。其實佢主要功能係做到啲乜嘢嗱？特別嗱，譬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下啦。嗱，呢個好得意㗎，呢一個圖案。佢又話俾大家聽咧，其實好多車咧隔咗幾年之後咧，個色係有少少退咗落嚟嘅，因為呢個世界最強嘅光係咩光？紫外光。其實點都有少少退。原來用完呢一支之後咧，佢可以加深翻少少顏色。同埋我仲想同大家講就係，意大利人咧，佢好環保㗎，同埋好想佢出一啲產品咧，特別 Innovative Car 咧，係唔會傷害架車嘅，包括唔會傷害架車。亦都唔會傷害我哋雙手，咁所以咧，其實佢特別好呈現一個叫 pH 值嗱，大家都好清楚咩叫 pH 值啦。你見我都開始就嚟冇乜頭髮啦，就係講緊，因為我尿嘅洗頭水咧，如果 pH 值太低嘅話咧，其實係傷害緊我哋嘅頭皮，令到我哋會脫髮。嗱，我話俾你聽，佢好多產品咧個 pH 值咧都係好中性，係唔會傷害車漆嘅產品嚟嘅。好，你見到呢個 pH 值咧係7，咁之後就算其實直接我哋喺個車漆上面去做咧，我哋都唔會影響車漆上面任何嘅情況。咁變咗其實嗱，我哋都講啦，嗱，透明度高啊嘛，有好多產品如果唔知咩地方做，純粹淨係同你講效果，用完之後其實你用1、2次、3次覺得冇乜問題，如果第4次、第5次出現問題嗰陣時咧，可能已經太遲。所以我哋咧用產品咧係一定要好清晰。其實佢究竟係咪會傷害我哋嘅車漆 ？OK， 好，呢支 SC0 想同大家講啦，究竟佢作用係啲咩咧？如果你覺得架車唔滲水喎，個色有少少退喎，拎佢打蠟又好麻煩喎，自己打蠟又會攰喎，又冇買過打蠟機係咪？佢可以幫到你啦。第一，我而家可以即刻同大家去做一個施工喎。嗱。俾大家睇下，嗱，呢度我哋都即刻呈現咗一個叫做頭冚啊。OK， 好，我等示範一次點做啊。其實好簡單嘅啫。我哋攞兩條毛巾乾嘅兩條都好。咁呢條咧，首先咧我就會將呢個叫 SC0 白色嘅，我哋有可能叫做我攞支奶啦，好嘛？就噴落去呢條毛巾裏邊。好啦。我哋會送埋個噴嘴俾你嘅，好，然後咧，我哋好簡單地噴落嗰個位咧，我哋就抹上個頭冚度，抹上去之後，嗱，好簡單啦，抹咗上去濕噶嘛，係咪？攞條乾嘅毛巾抹翻乾淨佢，抹翻乾佢，好容易施工啊！嗱，我可以話俾大家聽，抹完之後咧。你摸落去嘅感覺咧，係滑到不得了嘅喎。好，你講嘅啫 ，Frankie。咁你摸咩都係滑㗎啦，而家係咪嗱？就示範啲嘢俾你睇下。我即刻都會有啲水壺喺度啦。OK， 嗱，大家望住啦噃，佢嘅滲水度係相當高嘅。咁你可能又話，Frankie， 你斜晒塊板，咁梗係高啦。不如我打平佢俾你睇下。嗱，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有冇見到咧？嗰個水珠咧，我可以喺度啷下，佢唔會咬實咗個車漆嘅。點解咁講咧？其實本身好多車嘅表面咧，你如果放大去睇咧，其實佢已經係好凹凸不平嘅。咁但係咧，我哋用咗呢個之後咧，其實佢會有輕微去幫你順滑翻成個平面，令到啲水珠咧佢就唔會咬得好實。即係話咧，如果你噴完之後咧，你架車就算落緊雨都好啦，你一開車咧。啲雨水珠咧，其實係會飛走晒。呢個產品廠方都同我哋講咧，可以減少80%嘅水斑形成。咁所以咧，你可以絕對放心。嗱，仲有一個問題喎，
個味道。嗱，我哋有啲同事喺我隔離嘅，而家其實我成日都俾我同喂，不如聞聞佢啊，聞一聞個感覺。嗱，好香啊！嗱，佢好特別嘅，呢個氣味係咩氣味啦？嗱，即係冇辦法，即係如果我哋嚟緊個直播可以俾人聞埋就最好啦，係咪？黑加侖子味係一個都幾強烈嘅黑加侖子味。至於如果你想去一啲停車場裏邊去做抹靚你嘅車咧，啲人經過就話：咦，點解咁香嘅？你自己都會覺得好香，因為佢係一個黑加侖子味。咁即係話，第一，你嘅感官係包括你摸落去嘅滑度，聞落去嘅氣味度，望上去嘅我哋叫做令身度同埋深色度咧，佢都已經幫到你。一支 SC0 已經可以幫你處理到呢件事。咁啊簡單啦，即係純粹如果你洗乾淨咗架車之後咧，其實你已經可以做呢個咁嘅施工程序。嚟上去之後咧，你就會感覺上咧覺得好似做咗鍍膜一樣。咁你就會問：喂，咁不如唔使做鍍膜啦，用佢咪好咯？咁啊，其實真係唔係好痛嘅。嗱，呢個產品咧，其實可以維持到廠方話俾我聽咧，係4到5個月嘅時間，4到5個月嘅時間。但係我哋 Innovate 出嘅鍍膜咧，最長嗰個嘅功效嘅年期咧係9到11年。咁呢個係好唔同嘅產品，只不過因為如果我哋真係要做一個好專業嘅鍍膜，係9到11年嘅咧，我哋真係要上堂嘅。意大利有技術總監咧，係需要嚟同我哋啲專業用家，即係我講緊嘅係專業施工店咧，去做完培訓咧，先能夠做到呢一樣嘢。咁你話我哋 DIY 用家冇噶嘛？咁同意，如果個個都上堂，咁啊真係好麻煩啦。所以咧，佢都會出一個比較簡易嘅產品，4到5個月維持到一個順滑度，一個令身度係可以維持到嘅。咁所以呢個產品我絕對覺得咧係可以好好嘅去。值得嘗試啊！好啦，嚟第二個產品咯噃，呢個我哋叫做 SC3。咦，咩嚟㗎？咁你啲意大利產品全部都講 SC3。嗱，如果近睇啲咧，你就見到見到玻璃係啦，冇錯，呢個就係玻璃鍍膜。好多車主咧都會中意咧，就會好得意嘅做玻璃鍍膜。其中一個原因，我覺得係一個叫做官能感覺，就係咩咧？我喺個高速公路上邊啦。我開車開到大約70至80公里以上啦。如果落緊雨嗰陣時咧，哇！啲水珠點解飛晒上去咧？好似即係啲星球大戰嗰啲星喺度走。我覺得呢個畫面當然都其實真係都幾靚嘅。OK， 好，但係要出現呢個畫面咧，就一定要做玻璃鍍膜。呢個就係意大利 Innovate 出嘅玻璃鍍膜。咁好啦，喂 Frankie， 你又話啲鍍膜嘢好難做，好難施工嘅。嗱，講真嘅。你做車身嘅鍍膜咧係唔容易嘅，當然大家可以去學啦。但係玻璃鍍膜咧，其實同車身鍍膜咧就有啲分別，因為玻璃鍍膜嘅施工嘅難度咧係較低嘅。咁我而家都可以即刻咧同大家施工一次。嗱，咁不如施工之前咧，我同你講呢個玻璃鍍膜有個好處啦，就係同大家一般去睇到之後，佢嘅我哋叫做疏水係好理想。如果你做完之後咧，你就譬如攞花灑又好，真係落雨都好啦，你會見到如果冇做玻璃鍍膜嘅玻璃咧，你會見到佢啲水咧係一撇咁樣就黐晒喺個水度，咁樣慢慢流落嚟。但係做咗玻璃鍍膜咧，你係會好清晰見到佢係水珠，然後咁樣流落嚟。呢個係好明顯可以睇到。咁其實嚟幾都講真，咁一劈同水珠有咩分別啊？有分別好大喎。其實如果純粹以清潔角度咧，你去抹翻乾淨佢咧，其實水珠係易抹好多喎。你攞條比較靚啲嘅毛巾，我哋呢啲我哋叫 microfiber 嘅毛巾啊，其實你好輕鬆。如果水珠嘅話咧，你係揈埋去一拖塊玻璃咧，其實佢已經可以拖走晒一啲水珠㗎啦。如果你唔係咧，其實仲未拖得走，你都真係要攞手抹。車身都一樣啦，咁所以點解車身有時話做完鍍膜之後清潔方面都係比較容易。佢可以維持到半年到9個月嘅時間，半年到9個月嘅時間。咁好啦，不如我大家又即刻又示範一次俾你睇下，好唔好？嗱，首先咁嘅，大家望到嘛？嗱，呢塊咪玻璃咯，係咪？嗱，我當佢啦。好，轉頭可以即刻答大家盒裏面包含啲乜？嗱，我哋意大利廠家咧做嘢就好細心嘅，唔會淨係俾支鍍膜嚟嘅。嗱，好啦，嚟啦。嗱，大家都望到啊，嗬？等我望一望先，好，得唔得 ？OK。嗱，大家睇咯，呢邊咧係冇做鍍膜嘅。嗱，見唔見到佢個水控
黐到係一攤就黐咗喺度噶，大家都望到啊嗬，清晰啊？我都望望先。好，其實我呢邊已經做咗少少嘅，而家我可以示範喺呢一邊大家睇。嗱，大家望望到個分別喺邊度？就算我停咗佢之後啦，見唔見到啲水珠咧？其實係形成咗同呢一邊係一撇，同呢邊係水珠咧，係好唔同嘅。嗱，頭先我就講緊攞條毛巾，我輕輕喺呢度咁抹一抹，其實我啲水珠已經係冇走晒。而呢一個我就咁抹咧，其實咧佢都仲有一攤嘢喺度。呢個就係分別喺度。所以其實做鍍膜唔係淨係希望佢玻璃鍍膜，唔係淨係希望佢走水珠嗰個效果，而係的而且確我哋做玻璃去清潔嗰陣時咧，我哋個容易程度咧都會高咗好多。嗱，好啦，不如咁啦，嗱，我而家抹一抹乾淨佢先啦。我即刻答一答頭先用家個問題先，好唔好？好啦，究竟盒裝裏邊我哋係會包貼嗰啲乜嘢咧？好，第一呢嚿我哋叫做上鍍膜嘅磚，一嚿磚。好，產品說明書，嗱，呢一支就係我哋嗰支玻璃鍍膜啦。大約可以做幾多架車度咧？4到5架車，所有玻璃佢可以做晒嘅。咁即係話我又冇4到5架車，我得1架車嘅。咁你咪即係可以做4到5年咯。嗱，但係講真嘅，呢啲產品鍍膜產品咧，你開封之後咧，盡量其實呢一隻咧，盡量喺半年裏邊你要用晒佢。如果唔係咧，你擺喺雪櫃，擺喺雪櫃佢會好啲嘅，得唔得？咁你話喂唔係喎？咁我真係用唔到咁多喎，咁樣。咁其實嗱，特別落雨季啦。如果係你做咗玻璃鍍膜喺落雨季嗰陣時，我當日日開水撥咁去刮咧，其實佢都會快少少，會我哋叫做冇咗個鍍膜嘅情況出現嘅。所以咧，其實你買嚟咧，你擺喺雪櫃用完之後再補上去咧，其實係一件好好嘅事，亦都好方便嘅事。嗱，你記住，大家觀眾啊，佢唔難施工嘅，所以你唔會覺得好困難。嗱，而家我試下切俾你睇啦。好，仲有我哋有大量嘅眼鏡布。嗱，眼鏡布係做咩買眼鏡？唔係咯，因為我嚟上鍍膜用嘅。俾你，我即刻而家就示範一次俾大家點做啦，好嘛？好，攞條毛巾出嚟，然後咧呢嚿磚咧有一個係有我哋 Innovate 嘅標誌，一邊係冇嘅，呢邊係有個海綿喺度。我哋就係海綿嗰度對住呢條眼鏡布，我哋咁擺上去，咁樣做呢個動作，形成咗我呢雙手係揸住咗咁樣，大家見到清楚啦，好冇？好啦，然後好啦，我務求想做俾大家睇到。好，嗱，做玻璃鍍膜可唔可以濕做㗎？做鍍膜都唔應該濕做。OK， 好啦，唔該你。咁我哋呢度有個嘴，掹開佢，掹開佢之後咧，睇住咯噃，我哋就擠落呢度。應該清楚啦，大家都擠4下。好，呢邊我未做嘅，好，唔該你 ，thank you， 得你又好啦。我哋用一個垂直畫完之後，我哋再打橫再掃落去。好，你會見到咧，其實我哋嘅鍍膜咧都已經搽咗上去噶啦。咁好啦，大約嗱，而家觀眾，我哋嘅尊貴嘅會員，我哋而家係等待。等待咩咧？其實鍍膜咧都要有一個等待嘅時間咧，佢同塊玻璃發生一個關係。因為其實原來我哋譬如搽完上去之後咧，我哋要等佢有一個乾嘅時間嘅。嗱，呢個時間要掌握得好好。我哋唔係要佢乾到完全我抹唔甩，因為咧佢乾晒硬晒咧，你係好難先抹到佢噶。咁我哋可能仲要用一啲叫做蠟咧，我哋先捽翻走佢。但係唔係嗱，大約我講緊1分鐘嘅時間，1分鐘嘅時間，其實我哋就可以攞塊乾布咧就抹走佢噶啦。抹咗佢之後咧，抹得好乾淨，抹到拎立立，已經冇嗰啲叫鍍膜嘅殘餘物留喺度。嗱，你話會唔會好難睇啊？嗱，所以我咪話車身就要好專業啦。
玻璃其實就好容易睇到佢仲有冇殘餘物喺度，除非你喺一個好黑嘅空間做嘅。我建議你一定要喺有光線充足嘅地方咧去做呢個玻璃鍍膜，即係你日光白頭其實已經 OK 嘅啦。嗱，咁你會見到嘅，而家大約差唔多一分鐘嘅時間㗎啦，其實已經。咁我就而家即刻咧就可以抹走佢。嗱，我同而家大家都係叫示範緊啦。咁我其實我都而家因為我呢度嘅光線都好充足啦，咁其實我都望得好清楚咧。我自己咧其實係抹得夠唔夠乾淨嘅。好啦，其實咧用毛巾都好緊要啊。用 microfiber 嘅毛巾，我哋叫微纖幼毛巾咧，係可以將一啲污漬，甚至乎我哋叫抹鍍膜咧，係好容易抹走晒嘅。如果唔係你用一啲比較好平嗰啲鍍毛巾咧，一兩蚊條嗰啲毛巾咧，其實咧你就唔係將啲鍍膜抹走咯，你係將啲鍍膜推咗去第二度，咁呢個都係問題嚟嘅，得唔得？好啦，做完噶啦，咁已經做完啦。我哋又睇一次頭先個分別喺邊度好嘛？嗱，頭先呢一邊咧，我射水落去嗰陣時咧，一灘水嚟嘅。呢度咧做咗嗰陣時咧，其實摸落去都滑咗噶啦，有水珠嘅。嗱，呢度做完啦，嗱，大家望一望啦。好，係其實係好明顯地同頭先個分別。嗱，同而家我成塊叫做晒咧，就係全部做咗玻璃鍍膜嘅效果。大家見到啊，嗬，都清晰啊，嗬。OK， 嗱，呢個就係做玻璃鍍膜嘅好處。第一，幫你啲水冇咁容易黐喺個鍍膜度，等你容易啲清潔啦。同埋你真係落雨天嗰陣時咧，其實啲水珠就走得快啲，咁你就會睇得再清楚啲嘅。嗱，呢個就係我哋嘅意大利 Innoveka 嘅玻璃鍍膜啦。嗱，OK， 好，做到呢度，我想問大家有冇其他問題關於玻璃鍍膜想問下咧？嗱，我哋要小心處理塊玻璃啊！你等我一陣啊。OK， 嗱，呢個我哋有埋說明書喺裏邊嘅，咁即係其實話我當然今次就示範咗俾你睇啦。我哋成個包裝裏邊其實齊晒嘅啦，已經可以，只要你係洗乾淨咗架車啦，呢個第一啦。塊玻璃都要好乾淨啦。其實做到玻璃鍍膜咧都有既定嘅程序嘅。如果我哋要好專業咁去做，我哋都要係清晰到嘅。有啲專業咧，其實我哋係會除油。除油意思係咩咧？因為玻璃本身個表面咧，都可能有啲油污喺度嘅。如果你除油除得唔夠乾淨咧，佢玻璃就算係做咗上去都好啦，佢咬唔實啊。咁其實個時間咧，本來頭先我講6個9個月啦，咁可能個時間係會再短啲咯。咁其實呢個係再專業嘅做法嚟嘅。咁但係你話喂，我唔識喎，嗱 Innoveka 都有除油用品嘅，咁我哋之後咧可以再介紹俾大家。咁樣好冇？嗱，呢個就係玻璃鍍膜。嗱，我講到呢度啦，好唔好啊？如果大家有問題咧，可以隨便喺我哋 channel 再問，我可以隨便再去解答大家做鍍膜，特別係玻璃鍍膜嘅一啲嘅問題嘅。第三個產品，呢個產品叫 N0。好啦，咩叫 N0 啊？呢啲密碼嚟嘅喎。嗱，N0係咩嚟嘅咧？頭先我都提及過，如果車除咗外觀之外啦，其實我哋其實架揸車嗰時咧就唔喺外邊揸噶嘛，喺裏邊揸噶嘛。咁啊，外邊其實係通常都係俾人哋見啦，裏邊先係我哋真正享受緊嘅情況嚟噶嘛。咁如果你話如果我哋架車裏邊通常都真係會有時會攞嚟食嘢啊、食煙啊，咁其實真係有種氣味喺度嘅。嗰種氣味咧係唔走嘅。就算你有時啦，我講緊啦，我哋有啲叫冷氣炸彈啦，可能撳掣佢會噴煙，然後就跟住個冷氣系統循環，我哋閂埋道門等佢走一次之後咧，其實嗰個都可以大約2個星期左右咧冇咗陣味嘅。不過2個星期到啦，其實陣味就出翻嚟。點解咧？因為嗰種味嘅物質咧，其實黐咗喺架車身上邊，你係冇做到一個根源，所以其實嗰種味咧，始終都係會翻出嚟。呢個 N0 嘅特點，佢唔係除咗下嗱，不如咁啦，我又俾大家聞下先啦。咁當然唔係淨係即係我聞啦，我都好歡迎我哋而家嗱，歡迎我哋而家咧，我哋各位我幫緊我哋手嘅，再聞一聞。好，哇嗱，呢一隻係一清香嘅味道嚟嘅。
清香嘅味道。點樣用嘅咧？特點其實你都真係，我哋會有個噴嘴俾大家嘅，噴喺條毛巾度，你抹晒成架車，內裝皮抹得，膠件抹得，差唔多其實內裝任何地方你都抹得。佢唔係遮蓋味道，嗱，我想同大家講，佢唔係遮蓋味道，佢嘅特點係分解味道，佢係將一啲殘留味道裏邊嘅分子去完全分解，所以做完呢個 ending 之後，佢會遺留一段時間，就係佢呢個產品嘅味道。我當然我能夠即係對唔住，我演繹唔到俾你睇佢係咩味道，一個清新嘅味道。但係用完之後，就算呢個清新味道都一定係隨住時間會流失，但係嗰種遺留之前遺留嚟嗰種怪味咧，包括煙味咧，係會冇咗，因為佢係將佢分解而令到佢冇咗。嗱，呢個產品咧係好犀利。點解咁講咧？Innovate 有一個專利啊，佢有一個專利就叫做酶。嗱，好多人就會問，咦，其實咧你啲洗車液咁中性啊，呢啲咁中性啊，其實個清潔效果會唔會冇咁好啊？佢就係用咗一個叫酶，呢個酶係可以分解污垢，係天然嘢嚟嘅，所以就算 pH 唔使太低，即係個酸性唔使太高咧，佢都一樣可以同你做一個清潔效果。呢個就係佢哋厲害嘅地方。包括我哋呢隻 N0 都一樣，佢係唔會傷害膠件，唔會傷害皮件。所以你用佢咧，你好好地可以清潔到車身裏邊嘅味道嘅。我哋介紹第4個產品啦，咦，又係啲英文嚟嘅喎。N0 之後咧就叫做 X2，好，大家望一望呢度啦。X2，好 X2咧，主要都係 for 內裝用嘅。嗱，頭先我講緊清個味道啦，係咪？清完味道之後，其實佢係冇一個清潔嘅作用㗎。佢係清味嘅啫，佢唔會傷害皮革，亦都唔會傷害膠件，係純粹清味。因為好多味，特別煙啊，其實佢係會咬死咗喺啲絲絨、皮同埋膠件裏邊，所以陣味就一定遺留喺度噶啦。你用佢可能冇一陣味。不過嚟到呢度啦，清潔喎。咁如果我內裝係比較污糟，啲皮又好似有少少啲顏色又好似有啲啞，唔係咁靚。咁點算好咧？啲膠件又係好明顯㗎。大家揸幾年車，如果泊室外嗰啲咧，你就真係會見到你架車裏邊嘅內籠咧。其實就算你抹完之後咧，抹完啊攞水抹啦 ，OK， 唔攞啲咩清潔液啊乜都唔攞水抹咧，抹完之後咧，其實都係唔好睇。OK， 呢支 X2 能夠幫到你。第一，頭先我講嘅酶咧，佢一樣都有喺裏邊嘅。佢係用一個天然嘅酶，可以幫你用一個天然嘅唔傷害車嘅任何部件裏邊去幫你做清潔之餘，佢都一樣有一個清新嘅味道，包括膠件、包括皮革，佢都可以一樣幫你清潔，包括絲絨。嗱，我可以舉個例嘅，大家都攞手揸車啦，係咪？嗱，大家講真啦，日日揸車，你會唔會用戴手套揸車嘅？你同我都唔會，但係我想話俾你聽，其實原來個軚盤咧，可能係一個最污糟嘅地方嚟嘅。點解咁講啊？因為我哋嘅手咧，其實成日去摸好多唔同嘅污糟嘅地方，然後我哋上到架車度咧，就即刻揸住個軚盤，然後我哋揸完車熄完車我就離開。其實個軚盤係好污糟噶，甚至乎有啲軚盤咧，唔係皮嘅軚盤嚟嘅，係一啲帶住好似感覺上係一啲驚皮嘅軚盤，好似有賽車咁啦。咁其實嗰啲仲更加似污糟。我曾經同意大利嘅技術總監咧，佢示範嗰次幫佢睇嘅，因為個皮嗰個驚皮個軚盤咧好污糟，我哋就係用佢點樣用啊？首先用佢又係用噴嘴，我哋噴喺條毛巾度，毛巾濕咗啦嘛，然後我攞嚟就抹嗰個軚盤，我係眼轉住個軚盤咧抹乾淨咗好多。咁當然條毛巾都係污糟啊！原來我發現到個軚盤可以咁污糟。最重點係咩啊？我哋抹完之後咧，我哋冇傷害嗰個驚皮，呢個重要。咁所以咧，其實呢一個直接係專係攞嚟清潔內裝嘅 X2咧，係絕對能夠幫到大家，唔會傷害車裏邊任何一個部件，亦都帶一個清新嘅味道之餘，係用一個最天然嘅方法可以清潔到內裝。
所以我成日都想讚我哋嘅意大利技術總監，佢真係好犀利嘅。頭先佢講到咧，用完 S2之後咧，咁佢仲好頭先你好似仲見到一個新嘅產品嘅喎，冇錯嗱，講埋先，佢可以帶俾我哋嘅皮革咧係滋潤噶。嗱，大家都會留意到嘅，我哋車上邊咧，我哋最怕啲皮咧會出現龜裂啊，大家都好清楚啦，嗬，會出現龜裂啦。咁其實龜裂其中原因，當然我哋係一個坐得耐啦。佢事實上，如果佢其實係一個滋潤水分高嘅咧，其實佢冇咁容易會龜裂。嗱，當然隨住時間嘅流逝啦，乜嘢都會變舊嘅，係咪？但係我哋可以將個時間減慢，呢個嘅其中一個目的，佢係可以幫皮革係滋潤，因為皮革意大利人對皮革嘅研究同要求咧係相當高。頭先喺個片裏邊咧，佢介紹咗仲有一隻產品叫 SC4 嘅。嗱，呢個又係特點嚟㗎，因為用佢咧，我嚟咧同大家講講啦。我今次未介紹住嘅，佢係可以譬如用一個大家如果有好靚嘅跑車係開縫軟縫啊，如果你用個 SC4 咧，第一個軟縫係唔會濕嘅，因為啲水咧喺個軟縫上邊咧係會形成水珠。咁即係話，如果我喺車裏邊，我將係絲絨凳，甚至為皮凳咧，都一樣可以用嗰個 SC4。只要我哋用完呢個 S2之後咧，再加 SC4咧，就算輕微嘅唔小心倒瀉咗一啲嘅飲品咧，其實我哋都唔驚佢會食咗落去一啲嘅絲絨凳啦，一啲皮革凳裏邊嘅。咁呢個係可以用到。嗱，我哋介紹第5樣，呢個就叫做 SP1。好。SP1 係咩嚟嘅咧？咁其實頭先我都講緊啦 Innovate-Car 嘅產品咧係好全面嘅，由預洗液開始到鍍膜之後，我哋叫做維護嘅產品佢都有。咁我由 Step 1開始啦，呢個就叫做預洗液。佢個 pH 係11.5，即係話絕對你可以放心，佢係絕對唔會傷害你喺做咗嗱，特別啦，有啲車主啦，其實佢係做咗 PPF 嘅，或者做咗啲轉色膜。嗱，轉色膜有兩種，一種就叫做 PPF 嘅轉顏色，一種就叫做轉顏色紙。兩種嘢嚟嘅，一個係有保護，一個係冇保護。轉色紙係冇保護嘅 ，PPF 嘅轉色佢係轉咗色之餘都有保護，或者一啲叫透明嘅 PPF， 或者我哋叫亞面嘅 PPF。其實咧，佢表面都有陣 coating 喺度，我哋叫塗層。如果你用一啲唔好嘅洗車液咧，就算你包咗 PPF， 就算你做咗鍍膜都好啦，其實佢係會傷害塗層。你看似好似洗得好乾淨，但係你嗰塊塗層，如果你傷害得好快，傷害得好深咧，你係會好快見到你個 PPF 去出現狀況，例如唔線水，甚至乎 PPF 嘅自修復功能都係個塗層嚟嘅。如果你傷害塗層咧，佢連自修復功能都會冇埋。鍍膜一樣，鍍膜我哋隻意大利都一樣有自修復嘅效果。如果你傷害咗佢，佢一樣都冇。所以我哋其實用洗車液咧係要好小心同好留意。呢隻預洗液係喺我未洗架車之前，點解Frankie你覺得咁得意嘅？未洗嘅係啊，意大利人教我哋架車一入到一個叫做洗車空間，我係唔掂佢噶，我就會噴泡將佢。如果我哋有我哋叫做噴泡槍啦，佢會將佢製成用一個壓力由水加佢呢個鹼液一齊噴出嚟，變咗泡。架車係乾噴上去嘅，唔係濕噴上去嘅。架車唔使住，我哋首先就噴晒成架車。佢個特點係乜嘢啊？佢會流走晒所有嘅一啲嘅沙嘅污糟落地下，然後先再沖水，然後先再用我哋嘅洗車液。呢個叫預洗液。咁你話預洗液可唔可以當洗車液啊？絕對可以。如果洗車嘅技巧咧，我哋冇槍，我哋冇噴泡，咁點算啊？我係鼓勵大家用一個叫兩桶洗車液嘅。咁即係話咩啊？最好買兩個桶咯。一個桶咧就愛嚟抹完之後咧就愛嚟整，即係我哋叫做，因為嗰啲沙咧就會落咗落污糟個桶裏邊嘅。然後我先去翻第二個桶，用乾淨嘅水再抹上架車度。好，呢個係嗰個兩桶洗車法。不過而家我同你講緊呢個洗車液先。如果我冇根冇槍點用啊？其實一樣都可以。你開咗桶水，其實佢呢啲蓋咧已經係個份量嚟嘅。大約我哋用到呢個位置度啦。呢度係講緊20 ml，佢係一個超濃縮嚟嘅。
大約你可以開到呢度變到去1:10到1:20都得，20都得。咁即係你譬如我哋當1 lit、2 lit、3 lit 水，其實你大約係用緊呢一個蓋咧，其實已經好足夠。咁你就可以用毛巾搽上架車度。如果你用呢個方法咧，唔該你噴咗水先，噴咗水架車濕先。但係正常個我哋叫預洗液咧，佢正常用法咧係架車乾嘅，全部噴上架車度，成架車都係泡泡，等佢流走晒之後咧，再用我哋一隻叫做 S2 嘅洗車液，叫中性洗車液，佢會比佢嘅我哋叫鹼性會再高少少，佢 pH 係7.5，咁但係呢係11.5，佢更加唔傷車身。呢個叫預洗液。點解我哋要推介呢一隻唔推介 S？ 我哋唔係唔推介 S， 我哋梗係推介 S 啦。但係其實好老實喎，香港人冇乜人用預洗液嘅喎，因為唔識用啊，亦都唔知有咩用途。所以今次特別我哋要介紹呢隻預洗液。預洗液最大嘅作用就係佢可以一開始用嗰時咧，佢流走晒本身車身上邊嘅一啲嘅污垢落咗地下，然後我哋先再用水清洗，然後先再用洗車液。呢一個係最乾淨嘅洗車方法。呢個就係預洗液。大家有冇揸車嗰陣時咧，有啲樹汁㗎，或者停車嗰陣時有啲樹汁黃色一點點滴咗喺個車度嘅？甚至乎原來我揸車嗰時，我唔小心撞咗啲昆蟲，嗰啲昆蟲屍體咧就俾我撞死咗喺個車度，就乾咗。嗱，佢頭先講得好清楚㗎，因為煤啊，記唔記得同大家講過煤？佢係好好地靜待3分鐘，頭先留意啦，3分鐘佢係可以分解呢一啲污漬嘅。記住係天然分解，唔係夾硬嚟分解。嗱，夾硬嚟分解咧，係一定會傷害車漆，或者同埋一定會傷害瀝架，甚至會傷害鍍膜。呢個係一定噶啦，或者 PPF 塗層。但係我哋唔係夾硬，我哋用一個天然嘅方法，用煤去自然分解，令到個污漬係可以好容易清洗。嗱，呢個就係我哋嘅預洗液。預洗液，我哋務求意大利係好講環保，同埋好講唔傷害環境、唔傷害車嘅。呢個我係好欣賞。嚟啦，第6樣產品叫 DS Scale 啊，有冇中文㗎？冇啊，即係意大利人啲產品都係英文產品。叫 DS Scale。咁乜嘢嚟嘅咧？問題嚟啦，如果我哋用完預洗液，再用完我哋有一隻叫做 S2 嘅洗車液，我都洗唔走一啲水漬咧。特別頭先我講緊我哋有隻係啦，水漬嘅問題啊。應該係我開頭同大家去分享過嘅水漬問題就係咩咧？嗰啲叫水垢啊、水斑啊。嗱，最怕就係咧我哋其實譬如我都會泊室外啊，我泊咗喺度一路落雨咧，其實就算做完鍍膜都好啦，一路落雨其實啲水一路走，但係佢一定有停嘅一日㗎嘛，落雨會有停嘅一日㗎嘛。但係停咗嗰陣時咧，啲水珠就流完嗰啲咧就唔會流啦，咁點都仲有啲水珠仲流咗喺架車度。嗰啲你唔理佢咧，佢乾咗之後咧，1次、2次、3次，佢就會成咗啲食咗入瀝架嘅污垢，啲叫水垢。你用普通洗車液咧，都係洗唔走喎。咁啊，反而啊，即係你又自打嘴巴啦。咁即係點啊？我用藍威寶咪洗得甩咯，係咪？藍威寶冇問題㗎。你洗完之後，我話俾你聽，你用藍威寶洗車咧，你用5-6千蚊做完塊鍍膜之後咧，我敢肯定，你洗1次啫，個鍍膜都冇咗㗎啦。咁點啊？我又要效果，有啲水斑喺度，又洗唔甩，咁點算咧？意大利嘅 Inuveca 佢哋就好好啦，佢哋攞咗個平衡點，呢個係一個平衡點，佢 pH 係3，你用佢呢一隻洗車液去洗車玻璃，甚至乎我講車身一啲唔太嚴重嘅水垢。嗱，我講唔太嚴重啊，如果真係好嚴重、好嚴重嗰啲咧，即係冇辦法。其實要用打蠟嘅情況咧係最理想嘅，亦都唔需要用一啲藍威寶去做呢樣嘢嘅。不過用呢個我哋叫pH 3，用去洗咧一啲輕微嘅水斑咧，佢係可以都幫你洗走埋嘅。咁點用啊？唔複雜嘅，本身架車我哋已經洗乾淨晒啦，即係用翻我哋之前嘅方法，預洗液 S2 洗完之後個車仲係濕嘅，你唔好抹乾佢。
然後大家俾定大家啲嘢睇啲嘢先。呢個俾定大家你睇下嗱，呢個係手套嚟㗎。其實你可能大家都會見過啊。我哋插隻手入去咧，用呢個手套將呢個洗車液倒啲輕微落個手套上邊，然後捽上架車度。特別水垢最嚴重嗰啲位置，你捽上去，咁一路捽，捽完之後咧，佢會起泡啦，當然起泡。捽完之後咧，再攞水沖走佢，咁嗰啲水垢咧就會唔見咗噶啦。我呢個產品咧係喺明顯地喺我喺香港，甚至乎呢個產品我哋都去埋喺香港咧，我哋啲客戶裏邊用咧，我講專業用家啊，都係覺得佢個效果係相當理想。因為可以減輕咗好多嘅煩惱。因為如果次次都要用一啲嘅強酸性嘅鹼液去洗，又會冇咗鍍膜，我打蠟又會冇咗鍍膜，咁其實就會好嘥咗嗰個資源，亦都個客又唔會，你哋 DIY 車主我哋都唔會滿意啦，同唔同意先？所以咧呢個產品係相當理想嘅，係唔會傷害到車漆，唔會傷害到鍍膜，但係亦都解決到一啲輕微嘅水垢問題。